呢種咪係我哋廣州人自己嘅摩斯密碼咯。呢個炸雲吞仲係辣手嘅。哇！呢個小肉餅，你成功引起本少爺嘅注意啦。呢個就係老市橋嘅味道。大家睇下呢個手揸骨嘅 size， 呢度啲餸咧永遠有一種滿載而歸嘅感覺。呢個雲吞真係騷到啊！80歲冇話外父都食得到。間店係屬於嗰啲我影咗都唔捨得發上網啊！埋位各位，唔好睇呢度好似香港啊，實質我哋仲喺番禺。今日去嘅呢間店咧係超級有老市橋嗰種風味嘅。據說佢哋嘅炸雲吞同埋呢個乾蒸係非常掂。我哋埋位，哇！你睇呢種店，全部都係叔父啊，喺度揀錯盤，一睇就知係地道。呢間嘢出品絕對新鮮啦！你睇下對面就係菜市場，我哋今晚個主角啊，炸雲吞，呢個份量真係每一樣都好巨大、索大啊！呢種就係真正嘅市橋味啊！煎牛扒喺呢塊牛肉餅面前都唔係對手啊！呢度啲餸咧，永遠有一種滿載而歸嘅感覺。呢個就係佢哋傳統嘅市橋燒賣啊！你睇裏面嗰啲都係裹滿晒肉嘅，呢啲就係好純粹嘅傳統味道。試下。佢呢個咧，裡面就係嗰個切肉嚟嘅，佢裡面咧冇太多花里胡哨嘅嘢，佢更多就係嗰啲肉感啊！佢呢個咧食其實唔一定係食佢味道，更多係食佢嗰種肉感嗰種滿足啊！哇，好爽口彈啊！燒賣面咧仲係有少少汁水，佢呢個火候教得好，佢嗰個皮咧都唔會話蒸到爛晒，係啱啱好叉刀烤出嗰種口感。佢咬落去咧嗰啲肉啊，真係好甘香、好回彈嗰啲感覺啊！你睇下呢個牛肉餅上邊嗰啲馬蹄同埋嗰啲纖維感，好有食嘅噃。呢個牛肉餅咧，我覺得係兩個維度嘅。佢前調咧係嗰種好濃郁嗰種牛肉味、牛脆，跟住咧佢就係嗰啲香西啊、馬蹄嗰啲清脆嗰啲香味。你食完之後咧，你個嘴喺度等 CD 嘅，你成嘴都係嗰啲牛味，好香。想泉下有知啊！泉下有知，爽！呢個炸雲吞見台都點啊？感受下先。係啊，再俾大家感受下。好直觀嘅感受啊，鬆同埋脆啊！佢入嘴咧真係有嗰種薯片嗰種打開感啊，同埋佢裡面嗰啲肉嘅部位咧應該係前夾，只有用前夾咧佢先會食到呢種筋道嘅口感。呢個雲吞真係騷到啊！80歲冇話外父都食得到，頂埋個辣椒醬試下。佢哋個泰式辣椒醬咧個酸度同辣度都係好勁嘅，肯定就唔係七仔嗰種一擠落去嗰種。呢個先48蚊，上邊嗰啲肉啊一梳梳嘅呢啲勁爽啊！呢樣嘢真係炸嗰時咧，唔好因為油溫太高，因為佢啲肉咧冇晒肉汁。佢呢個咧係差唔多溫度，跟住慢慢咁樣炸，跟住咧佢啲肉汁仲保留喺裡面，同埋喺上邊睇下佢啲肉都係好有紋理嘅，一梳梳。呢個食到個嘴真係嗰啲蒜香味、椒香味，真係全部記得到，真係好捨得落味啊！出邊好多手揸骨咧，都係邊邊嗰啲位先有味，佢食到裡面啲骨啊肉啊都係冇味嘅。呢個咧啱啱夠味。法國番禺咁多店咧，呢間店喺我心目中係第一梯隊嘅，無論係早餐先見到嘅乾蒸咧，定係話佢哋嗰個牛肉餅、炸雲吞、手揸骨，真係樣樣都好食。呢間店冇得輸。間店係屬於嗰啲我影咗都唔捨得發上網啦。我下次發之前要嚟食多次先得。